海靜，我叫柴宇希。嚟玩嚟整咯，嚟整嘢食咯。我嚟玩嘅。今日係咩日子啊？父親節今日即係父親節嚟整 pancake。係咁你整完之後會點樣咧？特登送俾爸爸食咯。你會唔會自己食晒㗎？喂，之後啊，咁啊父親節喊中華，喊中華。咁個父親節跟住要整嗰個俾屋企人食或者係爸爸食。你會唔會自己食晒㗎？唔會。都會特登留俾佢哋嘅。多謝你啦，唔該㗎。唔係都可以食。喊中希。哇！你今日嚟做呢間呢個攤檔。整嘢食。你要攞個碗仔俾你啦，攞個係咪整粽啊？今日啊，嗰個唔該你揀㗎，我再攞個。哇！咁係咩仔㗎啦，甜㗎。係到味㗎啦，到味。好似有得試啊！阿海定有得試啊？係啊。瞓啦，咁就得啦，係啦，OK得啦。嗱，你望下第一冇嘢先啊，冇兩份，啲粉唔會聚咗第二。盡時針方向。咁你見到係咪好靚仔咧？已經，仲有一包粉喎，我哋有兩包粉喎，係咪好熱啊？唔使驚，一溝奶咧佢就冇事㗎啦。溝奶，我哋臨尾。你敲台啦，你敲台面。O K，係啦，試。唔好。暈你啊嚇，好似未喎，未暈喎。食得邊個先啊？係啦，你撩撩佢。咁你呢個已經好好多啦。